點解量子同 DNA 會以唔同方式被觀察？量子同 DNA 都屬於科學所研究嘅最微細層面世界。但係，當量子被觀察嘅時候，佢嘅狀態會發生改變，而當 DNA 被觀察嘅時候，佢嘅運作就會停止。當然，呢個係有原因嘅。對量子嚟講，測量本身就成為狀態嘅一部分。所以，觀察並唔係造成崩潰，而係引發轉變。相反， DNA 並唔係獨立運作嘅，佢係生命系統嘅一部分，同細胞環境同整個能量流動一齊運行。當我哋觀察 DNA 嘅時候，呢啲連結其實已經被切斷，亦即係話，我哋所見到嘅唔係運作緊嘅 DNA， 而係佢運作結束之後留下嚟嘅痕跡。所以，我哋可以觀察量子，但無法觀察 DNA 作為生命嘅運作過程。就係咁，屬於非生命領域嘅量子係對觀察開放嘅，而屬於生命領域嘅 DNA 嘅運作就係對觀察關閉嘅。呢個分別只係巧合嚟㗎咩？歸根究底，生命係被有意識咁放置喺觀察之外。所以，科學就算唔否定生命，都只可以喺佢停止咗嘅狀態之下去談論佢。於是，我哋心中就會出現一個問題。